我哋每晚都喺度搶被，所以我哋今日終於嚟到廣莊市場買被。唔係搬張被翻香港啊，阿星。地櫃被可以擺落洗衣機度洗啊，好正啊！好多呢啲被嘅店啊，好多間。下見到 Codet 咯，呢個係 Outlet 嚟。雖然係 Outlet，但係都好似同原價差唔多。作為一個 P 人，我今次竟然有做功課啊！喺 Fast 度見到一對韓國夫婦自薦咗佢哋間被鋪，就鎖定咗呢一間全韓文嘅被鋪。但係老實講，有做功課，但係唔多，完全係冇研究嗰啲物料係啲咩，係幾多 percent 棉啊。去到就係靠摸邊一張夠滑夠 soft，最緊要係個花款夠靚，我哋就揀嗰張。但係其實好似間鋪嘅花款都係差唔多，大家都可以格下價或者參考下我呢一間被鋪。咁我呢一間呢，就係全部都係韓文嘅，係要靠翻譯 app 同對韓國夫婦慢慢溝通。但係佢哋真係勁 nice 勁好笑容，買嗰陣時係覺得好開心。不過就要買夠7 kg 先可以寄翻香港。咁我哋買咗2張四季被單人，加埋咧都係5 kg。我壓縮到真係好細。好細咯！我老婆最後真係諗住搬張被翻香港啊！你冇癲啊！